大雄靠青瓜贏咗。第一棒跑手袁靜香，係。靜香你要加油啊！我會幫你打氣㗎。今次用抽籤決定接力賽嘅跑手到底有冇問題噶？係大家決定抽籤㗎喎。冇錯啊！最後一棒大雄。就咁決定啦！咪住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老師，我想退出啊。老實講啊，抽到大雄個名嗰陣咧，我自己都嚇咗一跳喎。既然係咁嘅，只不過咧，任何事只要有心去做，就一定可以做得到嘅。大雄，我期待你嘅表現。大雄，你好努力咁練跑喎。靜香你都係啊！上接力賽你要加油啊！好啦，既然靜香咁樣鼓勵我，我都要繼續練習。咁好啦，堅強意志石，只要向佢發誓，無論咩事，呢嚿石頭都會強迫你做到最後噶。咁好啦，我要每日不停練習啊！不過而家好肚餓啊，都係食完嘢先至再練啦。喂大雄，聽日就係啦喎。係啊，今日你就好好咁休息啦。既然你練習咗咁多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應該係。跟住係班際接力賽。加油啊，大雄！你練咗咁耐，一定冇問題噶。我 well prepare 晒啦，仲叫媽咪買咗對超靚嘅跑鞋同緊身褲添。大雄，你夠膽試下跑第尾啊啦！大雄要振作啲啊！得啦，我已經絕對冇問題嘅，毫無疑問你係跑得快咗嘅。大雄，你要有自信啊！你唔係付出咗好多努力嘅咩？但係插翼青瓜。有冇聽過羅馬神話有一個叫 Mercury 嘅神啊？呢個神亦都有人叫佢做 Hermes 噶。喺佢頭上面生咗一對翼，佢係一個健步如飛、跑得非常之快嘅神嚟嘅。你食咗呢條插翼青瓜就會跑得好快噶啦！真係嘅？真係喎！我覺得我跑得到啊！好啦，我去跑啦！跑手進場，各跑手各就各位，預備。呢個小夫太心急啦！唔緊要啊，小夫加油！媽咪，對唔住。跟住
現在輪到大雄佢跑啦！犀利啊！胖虎最近上去啊！胖虎逐個咁超前啦！可惜跑最後一棒嘅係大雄啊！大雄我嚟啦！知道啦！加油啊！大雄領先緊啊！加油啊！大雄！真係唔相信跑得咁順啫，犀利啊！原來係咁，插翼青瓜要等一陣先至有效。大雄俾人超前咗啊！大雄佢俾人超前咗啊，點算啊？加油！佢又俾人超前啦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幾啦？我明明食咗插翼青瓜噶。大雄加油！跑啦，對手！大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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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食咗插翼青瓜啦！真係犀利啊，大雄！不過係件法寶夠掂啫。其實唔係咁嘅，大雄，嗰條只不過係普通嘅青瓜，不過我插咗對玩具翼啫嘛。跑贏咗係全靠你嘅實力嘅。你既然唔係包尾，咁我都唔會教訓你嘅。亦都唔使用鼻哥食意粉。你叫得咁肉酸，仲好意思咁講嘢？我哋大家都一樣好努力噶。冇錯係啊，冇錯啊，好嘢！